邵氏又可以講翻有幾套啦，即係因為你又拍過，因為嗰陣時就興一啲即係特技嘅武俠片啦，咁啊突然間又拍嗰套《六指琴魔》你有冇聽啊？小紅姐啊，同埋有個小童星叫奇抗雄啊，好似係，我而家都應該40幾歲啦，係啊，叮當仔啊，咁多年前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嗰度龍日星嘅導演，係啊，龍日星，佢係動作指導出身嘅。咁佢喺度拍過好多唔同導演嗰種拍攝方式嘅，咁啊拍呢部戲咧，我喺邵氏裏邊就係拍咗最多日數嘅一部電影啦，好似拍咗140組。因為你哋又加好多嗰啲特技落去。係啦，嗱點解咧？又講翻就係你睇嗰啲戲咧，以前係冇 CG 特技嘅，有好多就我哋個土炮特技，嗰啲要搞好多日，因為尤其我哋嗰啲土炮特技咧係太場都有，場都有。係啊，嗰套都值得介紹，自己可以睇睇。因為睇你會好似睇翻我哋以前40-50年前睇超人嗰啲片咁嘛。係啊，點解超人呢度有拉鍊嘅？啊點解係啦？點解嗰啲道具啊甩流嘅？但係就精彩喎。但係佢係用好多心機去做嘅。係啊，而家就話啫簡單啦，係嘛？咁個個造型都好獨特嘅。係有啲阿李海生就個頭哇一路紅化一路長。又揾幾隻大狼狗坐個羅馬車拖佢出嚟，係啦，好開心啊！同埋阿李發源扮隻鷹人飛出嚟，點解呀？我啊企上一個神氈裏邊，係啊，又飛嚟飛去，用啲土炮特技拍得好辛苦，係啦，嗰度就拍咗140組咯，冇辦法，又多道具啊，多道具，同埋你要試啊咁啊，可能一日真係拍得4-5個鏡頭。阿袁德佢係騎隻馬係倒轉騎出嚟嘅。係嘛？即係你哋有好多嘢要夾嘅，你個人夾到隻馬都唔同你夾啊，行2次。好多威亞嗰啲啊嘛。係啊，好多威亞嘅，要慢慢拉佢嘅。一隻馬你唔係正面騎帶動佢方向咧，你倒轉騎咧，隻馬佢中意嗰度有草食，咪去咗嗰邊咯。係嘛？真係好趣事㗎，我哋嗰陣時年代。但係又係咁樣撞下，我哋一定要得，又拍到出嚟啊！係嘛？又拍到出嚟喎。啊，所以我覺得即係要介紹下而家年輕人睇翻嗰個年代嗰啲特技片，係啊，即係係啦，好似佢以前嗰啲最佳拍檔唔係畫出嚟㗎嘛，係真係特技㗎嘛，係啊，所以嗰啲係真係又係付出好多汗水同埋個努力，真係嘅，係啊，好多人即係日以繼夜去拍一個鏡頭都係咁拍，同埋係我拍電影裏邊第一部戲有 storyboard 嘅，畫晒公仔。每個鏡頭真係每個鏡頭嚇好啦，今日可以拍到一個，佢喺現場個黑板黐咗幾板紙喺度。呢個 O 唔 OK？你即係暫未出毛片啊？你暫時呢個鏡頭 OK，剔咗佢先，睇毛片保留啊，睇毛片得嘅繼續拍。我睇到阿龍日星導演係用咗好多心機，佢又用好多又係主觀鏡頭，有啲又好似小東導演嗰啲剪接拍法。嚇，唔係你好難拍到一套咁嘅土炮，係啊，有啲咩穿崩嘢邊度剪咗佢嚇，又真係咧，真係好用心機去拍呢部戲。因為佢都係有一種好似兒童片咁樣，真係一家大細睇得。一家大細睇得，不如俾啲小朋友睇到都好開心嘅嚇，小朋友睇到開心。因為我記得你哋又都曾經有上過《歡樂今宵》做宣傳。係啊，做過宣傳啊！我仲真係呢個真係第一次獻技啊！都未跳過中國舞，同阿魏英雄跳中國舞射箭喎，唉，真係咁樣跳咗喎，真係呢個嗱咪樣樣都學下咯，係啦。不過嗰陣時我諗你都係開始就即係有唔同嘅導演即係揾你啦，會唔會真係大家爭你啦？開始就又唔會嘅，即係會唔會要即係一日我拍呢邊，我拍徐克導演先，跟住就去南海床嗰邊就唔會嘅。唔會嘅，因為喺嗰個年代咧，好多導演都比較資深啲嘅。佢唔想呢個演員咧，好似而家咁拍法啦，嚟2個鐘頭拍完又走咗去。佢唔中意，因為大家都好希望小豪喺個現場裏邊10個鐘就10個鐘喺裏邊就拍嗰組戲，係啦，就唔可以話小豪咧就嚟到2粒鐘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導演，我拍2個鐘頭後，我要去嗰邊㗎啦。咁呢邊導演又唔中意，嗰邊個導演又唔想，我都希望你嗰組就全組喺我邊。咁啊，佢哋自己夾咯，同製片部。可能你拍完呢場戲要3日嘅，拍完呢3日咧，小豪過嚟就同我呢組戲又拍3日。咁啊，全部都大家都好
好注意力喺呢組咁去拍啦。咁啊唔希望就係2-3個鐘又走去嗰邊2-3個鐘，咁即係拍出嚟大家都冇癮。係啊，你自己又咩？你自己又亂啊嘛，又驚。我自己又亂，而且以前嗰個菲林時代燈又打得耐啲，係嘛？菲林又因為燈吸光啊，我哋個曝光係唔同而家嗰啲 digital 啊咁清楚嘅，係唔知你有冇去過邵氏嗰啲舊廠？以前上面嗰啲燈咧，嗰啲2萬火、3萬火咧，50幾60盞噶嘛，要打到好光出嚟至睇到人嘅影像噶嘛，仲未喺側邊補嗰啲2000火啊、5000火嗰啲，所以以前用燈，所以拍係要嘥好多時間。如果你嚟2個鐘頭，佢未打好燈，就夠鐘你要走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即係拖累咗，所以冇同一日2組。因為徐克導演啦，係都拍過好多，就係呢個即係望子成龍啦，又呢個滿天神佛啦，仲有呢個梁上君子啊、彪叔啦。其實呢啲戲你又點樣？你記唔記得徐克導演係點樣嘅？徐克導演咧，佢中意啲諧趣動作，係啦，功夫戲劇咁樣。功夫戲劇啦，係啦，嗰3部戲都拍得辛苦嘅。如果你留意嗰3部戲咧，嗰時我係好少用替身嘅。即係10個，我諗有9個都係自己做。嗰3部我其實都好搏命去拍嘅。如果你睇過《梁上君子》啊、《滿天神佛》啊、《望子成龍》啊，好多時都係我自己親自上。係。咁我記得最深刻嗰啲彈床撞埋牆、雕模撞埋牆、秋慣都成有10尺8尺嘅。秋慣仲要落張台接頸，嗰啲我都唔濕碎。最俾我深刻印象咧，就係拍呢個梁上君子啊 ending 嗰場，同黃龍威打嗰場，係啦。我嗰時我同佢我哋都拍咗呢啲咁嘅動作，有冇嗰個再大動作啲咧？我話睇到個廠嘅，有堂長樓梯，係2樓落到地下。嗰時我話：黑哥，不如我做個前空周半落樓梯。前空周半落樓梯，但係有咩可以保護？因為嗰啲係實搭嗰啲實景嘅木樓。嗰時仲未有發明嗰啲咩嗰啲咩啊？軟墊定軟墊啊！嗰啲膠軟墊啊！咁啊諗咗1-2日，跟住就話：喂，不如用嗰啲包裝，即係搬運嗰啲包裝嗰啲巴紙啊，一粒嗰啲咧，一粒嗰啲啊，鋪幾層。就當係做咗安全嘢，因為你鋪得太厚就唔好。跟住上面鋪個紅地氈遮住嗰啲巴紙，一條長紅地氈。咁啊，而且鋪唔晒㗎嚇，嗰堂樓梯都好闊嘅。咁你中間啱啱2個人身位度啦，即係一個我一個半身位咯。咁啊，如是者就未做過㗎以前。咁啊做啦，咁佢阿黑哥就嗰日哇咁大場面啊，就用2部機，一個正常拍，一個就用個慢鏡頭拍。我都剔咗成5次6次。佢要我過咗龍用個背脊落啊。咁我次次咧過唔晒啊。一個前空咧，即係仲未過咧，隻後腳就撞到後邊個樓梯啊，就一個穿毛彈咗出去啊。因為我轉嗰陣時係捲噶嘛，咁未捲晒。一放腳就撞到樓梯係斜㗎嘛，咪撞呢個飛咗出去咯。係啊，都踢咗5個，都打得幾冧。但係最後尾都做到啊！大家都做到啊！又好彩喎，嗰時唔知點解骨骼精奇啊，又冇傷喎，又冇傷喎。你拍嗰啲動作片咧，同你入行前即係自由搏擊嗰個訓練都好大幫助啊！有幫助，真係有幫助。即係抗打能力一定高啦！我哋打擂台嗰啲抗打能力係嘛？即係嗰啲有時我哋拍戲踢過嚟啊，用力㗎咯，踢啦咁慣咗啊！係啊，嗰啲手腳撞嘅，因為我哋拍你都睇過，我哋嗰啲格咧唔係點到即止啊，真係困耐，真係慣咗啊，係嘛？慣咗啊！即係你見到哇，真係實牙實齒喎，有用力嘅，係啦。咁就抗打能力好啦，同埋即係多謝以前打擂台嗰種訓練啊，即係嗰啲骨教，即係身體協調啦，同埋後生啦，嗰啲韌度好啦，係柔軟度好啦，咁啊變到好多時都可以應付到嘅，係應付到嘅。咁又尤其嗰啲翻騰啊、搭咧係我哋以前冇得練㗎嘛，咁就喺現場
就做啦。咁啊翻騰咧，我記得咧，我嗰時拍張徹嗰陣時咧，打學即係盡量學打。點解佢哋會識打關鬥？原來要翻騰都有用啊！嗰時我就16歲就開始將勤補拙啦，喺 YMCA 學自由體操啦。學嗰啲前空翻啊、側空翻啊、後空翻啊、轉體啊、跳彈床啊，啱啊！電影跳彈床翻嚟翻去嗰啲咧，咁咪學咯。咁啊係咯。咁啊嗰3部Hago 我係最用多呢種本能嘅動作去拍嘅，係啦，翻打乜都做咯，係咯。因為佢就中意嗰啲諧取功夫，即係好多嗰種係啦。係啊，踩到蕉皮都有個抽慣搭落地，即係嗰啲都係啦。係啊，又想講下入邊，因為好多都係有阿彪叔啦，嗰時阿董彪、阿彪叔，你同佢點樣合作？你覺得阿彪叔？彪叔我第一次同佢合作第一次同佢合作就係拍呢個《梁上君子》啦，去做我師傅啦，去教我哋點樣偷嘢啊嘛，我同阿蔣金跟住佢啊嘛，係啊，咁阿彪叔都好人嘅，彪叔都好人嘅，咁都佢又唔會佢冇話鬧啲晚輩嘅，未見過，係啦，彪叔都好人嘅。有時阿彪叔中意講故仔啊，佢中意講佢啲人生經歷啊，同埋經歷過嘅嘢啦，係啊，咁講啊，係咯。佢自己會唔會都忙咧？嗰陣時因為要拍麗的嗰啲嘢，又要拍，又要講馬。哦，係啊，佢都忙㗎。係啊，即係逢禮拜3、6你又唔好叫佢拍戲啦，係嘛？佢要講馬啊嘛，我講馬你要聽，你竟然叫佢拍動作戲，唔係啊？有事咩？啲馬迷都唔放過你啊！獎金咧，獎金你同佢又會好夾唔夾咧？夾㗎，獎金我都好夾㗎。好多時我哋唔拍戲都一齊出去玩啊，係啦，因為大家都年青啦，百厭性啦，一收工。唔係夜嘅，咁啊出去飲嘢啊！嗰時興 disco 啊嘛，所謂係嘛，咁咪咁咯，即係大家都20零歲，係咯，咁咪玩咯。咁又想講下，即係呢個時候咧，阿家樂哥出場未咧？嗰陣時你就係佢。家樂哥出場幾時帶入行咧？其實係邵氏嗰陣時定係？家樂係14歲到我帶入行，嗰時我帶家樂2歲幾啊，16歲到啦。我嗰時16歲拍張徹嗰啲戲，咁啊家樂又係同我一樣咯，即係坐喺度，佢聰明嘅，但係有啲小朋友咧，唔係好似我哋嗰個年代咧，要坐喺度坐定係學嘢咧。我兩兄弟都唔係咁，我哋睇書睇唔少，我睇書真係睇唔少。但係你要我用嗰個教育方式，好填鴨咧，哇真係我靈魂去咗嗰度，阿家樂嘅靈魂又去咗嗰邊，係啦。你話佢唔叻咩？係嘛？又聰明。係啊，但係唔啱佢我哋兩兄弟個學習嘅方式啊！如果嗰時有國際學校度就好啦，活動式教學係啦，嗰啲好啲。係啦，就開心啦！哇，又拉咗好遠喎。係啦，家樂咧就係我見佢又冇心機啦，咁我就叫佢學啲嘢啦，學下自由體操啦，因為你做舞獅咧都要翻騰動作嘅啊。即係要打啊，翻關鬥咯。咁啊，但係跟住咧學咗一輪，佢又即係兩兄弟有天分，好快幾個月就學識好多種唔同嘅翻騰動作，係啦。跟住我OK 喎。咁我喺邵氏咧16歲咧，咁其中一個師兄咧就喺麗的嗰度做副武術指導嘅，正武術指導咧就係韓義新師傅啦。係啦，佢咩㗎？電視哇，需求好多替身啊！即係有啲早班、夜班，有啲拍完早班、夜班嗰啲拍唔到啊，辛苦啊！不如有時你出嚟客串下做替身啦。咁啊好嗰時都幾好揾㗎。電影600蚊一個替身，電視好似400㗎。嚇一個月你替得10次都有4000蚊啦。兼有我邵氏份糧有5000蚊，係嘛？都1萬幾千個月㗎嘛。嗰個10零歲，好。早期就幫阿黃元申去少年黃飛鴻嘅，少年黃飛鴻，嗰個 rap 版黃飛鴻，將軍令嗰隻。咁啲嗰啲翻騰就你嚟嘅就翻騰啊，同埋打都要好多嘢，因為佢又要演戲，一日拍10幾場戲喺廠出嚟，你又仲要去打場，每個鏡頭都係去打，係嘛？都未瞓過幾日啦已經係嘛？咁啊好多時你都睇埋佢打噶嘛。係嘛？即係如果有時即係都知佢哋辛苦啊！你知以前拍電視咧，成4、5日翻唔到屋企㗎嘛。你做個外景、廠景、外景、廠景有幾對白，咁啊係咯。咁啊即係補翻近啲嘅
黃元申嗰啲嘅，打咗兩招擺個 pose 嘅，跟住一喐咁啊我嚟啦，梗係我嚟啦，咪點啫？咁咯，即係咁咯，係啦。咁啊如是者就係咁之後咧，同嗰邊熟咧，咁就話我細佬錢嘉樂，佢係身手都 OK 嘅，咁不如入嚟試下啊，俾佢咯。咁啊嘉樂啊真係得嘅，係聰明嘅，學嘢係快，咁啊好快脆。喺麗的啊，即係有時我唔喺度啊，嘉樂啊，咁有時我翻去做演員啊嘛，咁啊嘉樂就喺何業新嗰邊就幫手做替身咯。呢個唔再講啦，因為上幾輯錢嘉樂講咗啦，係啦，我費事同佢做代言人啦，係啊，咁啊係咯，咁啊帶咗嘉樂入去咯。如果你話好似就84年你拍《霍東閣》關唔關其實呢個關係事咧？即係喺麗的嘅關係，其實定係點樣會揾到你出嚟拍呢個《霍東閣》咧？可能入邊有啲迴響嘅，邵氏做明星喎，都有嚟做替身，身手唔錯喎。咁啊，可能你知麗的嗰個年代唔係亞視啦，我先至有再嚟麗的嘅，冇幾耐就變咗亞視啦。咁啊，可能啲上層聽到啦，明星喎，電影明星過嚟拍電視都好喎。嗰時喺電視裏邊最亞視最拍得成功嘅就梗係小明哥啦，係咪？佢嗰啲系列馬永貞再向虎山行，陳真啊，大家費用周啦，係啦。如是者咁，我就同佢拍咗其中一部叫《霍東閣》啦，係咯。即係第三輯，即係陳真之後嘅續集咯，就係點解？第一集就係霍元甲嘅，阿黃元申嘅；第二集就陳真嘅，陳真都拍埋啦，拍邊個咧？跟住就佢個仔啦。咁如是者咁就呢個緣分就去咗亞視拍，係啦。咁我人生第一部嘅真正演員嘅電視劇就喺亞視啦，係啦。嗰部戲都成功啊！我即係遇好多伯樂，好多恩人。呢部戲咧，即係雖然當時喺亞視咧收視係唔夠無線咁好噶啦，但係小明哥呢類型嘅動作戲咧，佢一定有個觀眾嘅喎，收視又唔差喎。當然冇無線咁犀利啊，嗰時嚇，起碼都有20點啊，嗰個年代啊，20點啊，22點啊。都有一班觀眾睇喎，搶咗一班。我哋細個好中意㗎，咩就好少知卜逼卜，我哋睇都記得。跟住係因為小明哥喺國內知名度都好多人中意睇嘅。自從霍元甲啊、陳真啊，國內好多人都係睇亞視，好少睇無線嘅。因為去到北方嗰邊啊，係啊，因為華南一帶咧就可能廣東省咧就睇到無線啦。如果你再上啲咧，就睇亞視啦。原來我霍東閣上嘅上邊咧，大受歡迎喎！而家我上親去，唔好話而家年青人嗰啲係上咗年紀，或者同我一樣年紀嗰啲，唱好少字都俾我聽。佢話佢嗰陣時咧，佢哋嗰年代咧係資源唔夠啊！每個禮拜六咧，佢個唔係直播噶嘛，係錄影帶啊！咁咪唔知租幾多餅錄影帶？每個禮拜六咧嗰晚重頭戲啦。播3集，個14寸電視機，只准睇3集，係嘛？30集你睇有10個禮拜睇，哇幾開心啊！原來你係影響一班人，係影響到而家，到而家國內仲有真係好多儲分做咗好多，都幾龐大嘅粉絲團。另外個喺國內知名度大升咧。但係你好似你即係拍慣電影，你入去拍電視係咪真係？好唔同咧，係3機作業，都係3機撳廠啊嗰種咧，係啦。係啦，因為動作嗰時我成熟啦，已經鍛鍊咗咁多年啦，係啦。要拍小明哥嗰啲，我真係唔係佢哋唔係難度唔高，我真係喺電影拍嗰啲耳熟能詳嗰種難度，係嘛？咁啊拍電視反而我覺得都唔係太辛苦，最辛苦就係日以繼夜咁拍啫，係嘛？早班、夜班、早班、夜班嚇。早班拍完外景嘅夜班入廠景拍10幾場戲，最難咧嗰啲係辛苦啦。嗰時即係未，我哋拍開電影咧，通常2、3句對白咧就第二個鏡頭噶嘛，係嘛？佢一嚟3板子啊，長 hold 住喺度講3板子對白喎，係啦，咁你咪哇係咁你咪一日仲要拍10場喎。唔係，可啲有啲短啲嘅，有啲1板子嘅啫，有啲最長3板子嘅，咁啊成家人就即係好似
睇嗰啲咩乜親情嗰啲，就坐晒喺個大廳嗰度，你一句我一句。你嗰句咧有5行字嘅，咁啊係都背啦。最難咧，最難都唔係呢啲嘅。如果成3板紙裏邊咧，你有5行字係有十次都係你講咧，反而冇咁辛苦啊！即係呢個熟能生巧咧耐咗。最慘咧，3板紙裏邊你只係中間加句對白啫，係噃。咁而成咗3板紙，你唔知等到講到邊個講啊？到我講啊，到我答啊，即係嗰啲最麻煩。嗱呢啲咪趣聞咯。所以我哋最讀劇本咧，嗱唔好中間淨係答一句嗰啲啊，我都唔知接唔接到，係嘛？如果接唔到咧，有咗 NG 喎。邊個你嗰段5行字嘅對白，你重新講一次，我接。所以你咪好啲進出門神啦。你講完係咪？你聽幾板紙講下都亂咗龍，唔知係邊個講，死啦！到我未咧？到我未咧？即係嗰啲嘢咯。係，真係有趣有辛苦。講翻上嚟咧，又係一種好趣味性嘅笑話嚟嘅，係啦。咁啊係辛苦嘅練對白啊嗰方面。咁啊開始你要整場戲要連貫嘅感情，係啦，同埋要我有層次去表現。突然間即係譬如咁講啦，我好開心走我門口買咗份禮物俾我未婚妻，點知一入大廳見到幅相死咗，咁點啊？因為裏面有好多鏡頭要變化咯，即係咁咯，即係電視又有呢樣嘅俾你操練咯，係嘛？即係有啲係。同埋佢係咯，佢嗰個鐘數，即係好似即係當20集、30集就會嗰個你哋嗰個發揮會多啲，係咪真？係，雖然辛苦。但係又可以鍛鍊到我嗰個閱讀能力啦、閱讀能力啦、理解能力啦，即係你變咗好多時係對我後邊拍電影係好大幫助嘅，係好大幫助嘅，係啊。因為我記得霍東閣其實咧，仲有一樣嘢就係咧，佢都好似係揾翻啊，特登去揾阿鄭佩佩姐翻嚟就係咪就做呢套戲係啦，係講漏咗阿佩佩姐，係啊佩佩姐啊，就可以同阿邵氏我哋以前嘅師姐一齊拍戲啦。係啦，所以嗰部戲都又係得一筆錢嘅，同好多不同嘅演員。阿劉墉咧，記唔記得？劉墉記得，多對手戲啦。仲有林迪安啦，林迪安而家好出色嘅動作指導啦，去咗荷里活啦，係啦。咁仲有曹榮啦，曹榮係一個好出色嘅動作指導啦，後期跟洪大哥啦，係咯。咁啊變咗即係識唔少人嘅。咁啊，仲有啲武師啊，而家都做咗荷里活嘅動作指導啦，跟阿伯爺啦。係啊，叫做軒超啊，係啦，我哋叫做弟弟啊。嗰時就係一班啦，仲係小朋友係嘛？而家個個都做多一面啦，係啦。其實喺呢個跟住之後咧，係咪真係跟住就係呢個僵屍先生嘅出現咧？係咪就係其實嗰個係咪呢個時候就係慢慢就係霍東閣之後？咁嗰個家樂應該又唔知有冇講啦，有講多次啦，就係。我因為家樂喺洪家班，咁就泰國旅行啊，好似泰國旅行啊，講過啦嘛，講過唔講啦。咁就係泰國旅行之後咧，阿洪大嗰個洪金寶咧就打個電話俾我，哇嗰時80年代喎，洪家班，哇嗰啲五福星啊，鬼打鬼五福星，大哥親自打電話俾你，小何啊，你揾日過嚟嘉禾啊，上 office 我有部戲想揾你拍嚇，揾我去好拍。跟住我喺電話我都講佢話講係類似鬼打鬼嘅系列嘅鬼戲嚟嘅嚇，鬼戲嚟㗎。咁我話阿大哥我都好想過嚟啊，但係我係邵氏人，我邵氏合約喎，會有難度喎，我未必過到啊嘛。我同邵氏傾下先咧，跟住我再過2日覆你咧。咁我上去咗邵氏製片部啦，同個高層講啦。咁我都諗住係武行啦，簽約我哋都講過啦，咩5年死5年死3年生，點知佢聽完就好啊嚇，好嘉禾喎，敵對喎同你，你少少喎，因為好啊嗱，因為咧你仲有好多年合約，咁而家邵氏咧開始減產，咁如果每個月出糧咧有部戲俾你拍，對你唔好嘛，我唔知對佢唔好定我唔好啦，係啊。咁嗱，你過去就停薪留職，就喺嗰邊嘉禾出錢俾你咪得咯，係嘛？總之你拍3個月嘅，你啲少月份啫，咪騰3個月咯。咁樣呢個又好公平嘅，呢個又好公平嘅。而是者就係呢種緣分，就係過咗同阿大哥咁嘅緣分拍到嘅，係啦。所以我成世人都好運，
成世人都好多恩師，好多唔同伯樂係咯。係啊，好多唔同伯樂，好多唔同恩師。而中仲可以出埠添，去咗台灣出埠。係邊一場咧？其實嗰啲街嗰啲舊街係咪？舊街啦，阿李賽鳳入嚟買胭脂水粉，嗰條舊街嘅，係啊，嗰度而家台灣我都間唔中去台灣，我都去下嗰度懷舊下嘅，係啦，咁啊喺度叫咩片廠啊？嗰度？嗰度唔係啊，嗰度係真係一條街嚟嘅，仲有人住嘅。哦，仲係，但係仲係咁樣嘅設計。咁啊，條街就話可唔可以借俾我哋拍幾日啊？咁夜晚唔好出嚟啦，係啦，咁啊即係台灣人好中意香港人過去拍戲嘅，對香港人有情意結嘅。係啦，咁我哋香港過去嗰啲就好中意睇下香港明星，個個都規矩嘅，即係我唔出嚟啊！你哋拍好 OK 我哋自己出嚟啦，咁啊，如果就話嗰條街尾啲臨時演員啊佈置晒啊咁咯，好，係咯，如是者就係咁台灣啦，同埋有一場係燒荔枝柴啊，燒隻僵屍又係嗰度拍咯，開心啦，玩咗好多日，唔係拍咗幾場戲，咁樣大概都拍咗一個星期到啦。咁喺喺嗰邊有嗰個情懷，又喺嗰邊認識到少黑哥啦，柯受良啦，係咯。咁啊去間小店嗰度玩啦，食飯啦，係咯。咁啊認識咗咯。咁啊好多回憶嘅。咁同你會唔會最多氣氛啊？就係同小鳳姐黃小鳳咧，係點樣咧？佢小鳳黃小鳳最多氣氛又唔係小鳳嘅，不過你年青嘅最焦點睇我同黃小鳳嗰啲戲啫，係嘛？咩女鬼色又抽身啊嘛，咁係咁唔多嘅，唔多我同黃小鳳幾場戲啫嘛，係嘛？因為我踩單車去飛落嚟。鬼新娘嗰啲歌，鬼新娘啦。嗰場會唔會立埋拍咧？嗰場會都因為佢哋即係其實都係個 mood，即係好似 MV 咁拍法其實。好似拍 MV 咁拍法咯，係咯，你唔使跟劇情㗎，唔使跟連接鏡頭㗎。總之個歌出嚟，啲人抬轎，我見到好似乜嘢又飛出嚟，你有條傻仔係踩架單車咁就最緊要首歌帶動到好聽啊嘛，係嘛？他的眼光帶動到啊嘛，首歌做得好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啊你又拍翻啲浪漫鏡頭放下煙啊，係嘛？係嘛？點唔明點解有女鬼會撞頭跌落嚟？鬼嚟嘅點會撞聽個頭嘅啫？咪好，總之個畫面好睇就得，你畫面好睇就得㗎啦，係啦。咁啊，而死者就另一場就係佢識有我啦，係啦，喺度阿正英哥嚟救我啦。而死者係拍咗3-4場戲到啦，同黃小鳳係咯。咁大家係咪都好好玩咧？即係因為大家都年青人，即係你同李賽鳳許冠英好玩。有冇啲咩特別啫？好玩啊！嗱呢度講咧，我唔知係咪我哋去台灣咧。就冇嘢做啊！有一日幾個演員啦，劉南光、我、阿小鳳，仲有邊個咧？仲有幾個人嘅。咁啊間房又唔大嘅，我諗60尺度啦，好嘛？60尺度好似呢度一半度啊嘛。咁啊有一食完飯，有咩做啊？冇嘢做啊！喂，不如玩個遊戲啊！咁啊〜阿小啊問我哋玩咩係嗱，跟住咧我哋咧就係夜晚啦，將啲窗簾拉到冚，冇光透入嚟，熄晒燈，咁你唔見我，我又唔見你，玩捉伊人咁。跟住小鳳佢話：你博懵啊！跟住阿劉南光一輪嗰啲，你知南光嗰啲助語詞好流利噶嘛，跟住大家就笑啦，即係我哋係玩嘅。咁於是者就真係識晒睇身心五指，咁啊猜邊個做捉伊人啊！我哋玩，咁我哋間房唔大嘅，有啲係匿入台底啊，有啲匿喺梳化後邊啊，有啲係擒咗上台面啊。咁你嗰個扮捉嗰個咧就身心五指咧，咁啊，但係你聽到佢腳步聲，跟住咧你喺側邊咧唔好投啊！嗱，我其實停止呼吸咧就係咁嘅。真係啊！你即係感覺就，咦聲好緊喎，你又緊張個心跳喎，冇心跳啊，又緊張喎，咁啊呼吸又閉氣喎，好咩好笑嘅，於是者原來玩之中係拍咗一場戲出嚟喎，好玩啊，係啊，真係好開心嘅。有時原來係咁，有時你度都度唔到，停止
要呼吸。係啊，呢個咪情懷咧，喺台灣發生呢啲咩事咧？好啊，係咯，即係用遊戲去帶動咗，哦，原來可以咁喎。所以我成日都同啲編劇講咧，我知你哋好努力去諗嘢，但係日以繼夜坐喺個辦公室咧諗咧，係咪真係諗到嘢先？我諗你出去行個圈先啦，你可能睇到嘢啟發到你，誒，哇，個燈膽唔着咗嗰度，啊，原來可以咁嘅喎。係啊，所以我成日都係咁，即係可能每個人度嘢都唔同啊。我度嘢，我係中意周圍去睇下嘢先。係啦，啊，原來呢個有趣味性喎，可以用喎。哦，原來講嘅行為可以用喎，有趣味性。即係我覺得係咁樣會，係啊，咁樣會好啲。咁啊係啦，如是者就係殭屍一出嚟，唔好話講香港啦，台灣整個東南亞、日本、美歐大受歡迎，係啦，如是者就係咁咯。即係最記得係因為台灣做先嘅，哇！台灣嗰啲當年嗰啲影評傳晒翻嚟香港，哇！原來真係好睇，所以都做咗幾個午夜場先至做，已經係好爆。咩嗰時係唔係咁睇好嘅，殭屍先生係台灣一做咗上嘅咧，爆紅咧。跟住因為點解咧？因為阿大哥都同我講過嘅，阿大哥咧就係鬼嘅系列啦。嗰時嗰啲人黑人係咯。咁咧，除咗裏邊最有知名度嘅兩個演員就係除咗林正英同埋許冠英之外咧，我哋喺一出嚟咧，全部都係新人嚟嘅。劉南光又係新人，李彩鳳又係黃小鳳又係新人，係嘛？大家都唔係好睇佢，因為可能阿彪哥同阿大哥咧，即係鬼嘅系列，佢又唔想放棄，就轉咗另一個系列就五福星，將所有重頭嘢就擺喺五福星，啊大堆頭過年。呢啲又唔想去斷尾，就揾幾個新人延續下睇下得唔得咯？都唔係咁睇好咁收得嘅，係啊。咁啊，試下台灣做先咁睇睇。台灣哇，台灣爆紅，跟住一翻嚟香港，哇又上到嚟唔知2000萬咯嚇。仲係邊個檔期上我唔記得咗啦。好似11月咁嘅，我記得好似。即係總之唔係啦，總之檔期唔會有我哋。聖誕前咁係啦。係啦，即係通常成龍大哥啊、洪金寶大哥或者新藝城最佳拍檔嗰啲攞咗啦，就好期嗰啲係咪先？唔到我哋啦，係咪先？因為收2000幾喎。嗰個年係11月啫嘛。係啦，兼夾出邊個貨一路報起啦。東南亞又得，係嘛？馬來西亞、新加坡，之外日本啊，哇！日本又爆紅，因為日本嗰時對我哋嚟講，香港又係一個好主要嗰個大埠嚟㗎嘛。咁原汁米衛斯理其實亦都係好多呢啲道具啊、特技，你嗰啲血咒啊、咩爆血啊，比較難啲嗰個咧，我就係同隻骷髏骨頭打，因為骷髏骨頭係我又要扮同佢對打，又要扮佢隻手打我，哎呀，